習慣每天加班的工作，怎麼仍然寂寞？習慣喝水潤暫沒有幻想的乾涸，在夜靜望向熒幕，逃離圍城的束縛，星火燦爛如昨，也是場幻覺。緣分只差半秒又亂了次序，情像手中的沙在罅隙跑去，辦公室裏、咖啡廳裏和背影一對。Hi， 我叫金美欣，大家可以叫我 Debbie。我係一個 sales manager， 我賣啲好貼心又好貼身嘅嘢。我希望我嘅另一半唔好咁貼身，但係要好貼心。最緊要咧要夠細心，陪我 shopping 8個鐘咧都唔會覺得攰。我重視內在美，外表唔緊要，最好就24寸腰，個樣好似 Natalie 咁樣，最佳女朋友啊嘛。我就中意好波嘅，尤其是係美斯，所以我嘅另一半都一定要中意美斯。係咪要講真話㗎？係啊，唔該。哦 ，OK。我希望我另一半年紀比我大10年以上，可以教到我好多嘢，唔會介意我學歷低。就算佢依家心入邊有第二個都好，我唔介意，我會一直等佢。喂，講到咁奇，你使唔使 retake 啊？唔使啦，我哋有成億會員，梗有啲奇怪口味啊。OK，cut，good take，唔該晒。唉，我真係黐線，好頂唔順啊！哇，好妙啊你嚇，真係好正啊，賺到腹肌咁樣喎。你有未啊？我哋而家轉點啊？轉點？係啊。我哋有第二個 location 嘅咩？有啊，我哋揾咗間 gym 咧，可以免費俾我哋去拍嘢。我諗住大家可以換套衫咧，表現佢哋嗰種動感嘅感覺，係嘛？有。哇！係動感嘅，係動感嘅。不過我想要嗰種動感咧，就係即係唔係室外嗰種啦，係室內嗰種，因為所以喺間 gym 入邊拍嘛。咁你哋流出嚟嗰滴汗咧，佢個反光位都唔會唔同。呢條片好重要嘅，我哋想拍啲新啲嘅感覺出嚟嘅嘢啊嘛。嗱，如果到時條片得咗，你啊分分鐘就變成美斯。啊，你咪中暑啊？不如你食多啲維他命 C 啦。喂，我哋再唔翻去咧，俾人鞭屍㗎。係咯，阿摩姐走咗之後，我哋更加要睇實當嘢。阿 Saving Cherry，我哋係幫到盡啦。唔，走喂，都拍到依家，飯都未食啊！最大隻嗰個係我，食咯，喂，唔好走啦。條片你哋係女主角嚟㗎嘛，冇咗你哋唔得㗎。唉，請多半日搞掂。真係唉，請多半日，好快。係咯，半日啦，好嘛？真係見係你咋？咁但係啲仔走晒，我哋而家點拍啊？咪係嗰件又結咗婚，呢件又係你親兵，我哋唔呃人㗎。你放心，冇問題，仔我有。大家好，我叫凌大威，壯志凌雲嘅凌，胸懷大志嘅大，威風凜凜嘅威。我今年65歲。大威叔啊，不如唔好講數字啊，講數字悶啲㗎。不如講翻屬龍啊，好嘛？得，冇問題。Hero，Action！喂，大家好，我叫凌大威，壯志凌雲嘅凌，胸懷大志嘅大，威風凜凜嘅威。我屬龍，行水行咗30幾年。大威叔啊，都係唔好講數字啊，不如講下你中意啲乜嘢，有啲咩好有 feel 嘅，有啲咩勁咁樣啊，好嘛？咁我真係要諗諗喎。仲諗？哇！我頂唔到啦，冇晒俾啲力啦，咁輕，頂住啊，冇錯啊！行船其實都好悶嘅，有時成2、3個禮拜都睇唔到岸邊嘅。有一次，我哋遠遠咁望咗一個黑點，使唔使轉頭朋友好悶？唔使，都叫做係佢啲人生歷練啦，有啲人生智慧嘅，OK 嘅，keep 到。係嚿垃圾，好大嚿嘅垃圾啊！
我做咩事啊？走嚟做乜嘢啊？咁係瓊瑤本香瓊，佢冇噴水喎。唔通係水怪？ Cut，靜一靜唔該，你探班嘅咧，可唔可以嗰邊坐一坐先，好嘛？唔該，大威叔繼續，同埋水怪 OK 嘅 ，thank you。Keep roll，action。當時我哋大家都好開心，揸住個望遠鏡去望，仲偷偷地叫個舵手洗歪少少，希望可以洗近啲佢。終於我哋越洗越近，越洗越近，睇清楚，原來對方都係一隻貨船嚟嘅。由於個距離都係相當遠，所以必須要望遠鏡望過去先睇到船上嘅嘢。最令人感動嘅就係，原來對方嘅船員都係揸住個望遠鏡望緊我哋，仲搏命咁向我哋揮手添。咁對方冇人死過嚟啊？當然有啦。其實我哋大家都有偷偷地改變咗少少航道，希望可以駛近啲，睇清楚對方，等大家知道喺呢個世界上，我哋並不孤獨，仲有其他人陪伴住我哋。其實有排戰，人與人可以見面，我哋有成億會員，梗有人中意滿香珍貴嘅部分。係咪？如果各位想認識我凌大威嘅，或者其他有緣嘅人，請即刻報名成為我哋嘅會員啦！拜拜，一路順風啊！我以前行船嗰陣時咧，都好中意向岸上啲人揮手㗎。我細個屋企喺大連，好窮，冇咩嘢玩，咁我就好中意喺大連港碼頭睇嗰啲船，睇到嗰啲船就向住佢哋揮手，直至佢哋慢慢消失，變成一點。我好羨慕船上面嗰啲人啊，佢哋自由自在，去到咁多唔同嘅地方。所以最後你又離開咗大連，嚟咗香港啦。不過而家去過嘅地方仲係好少啊。係啦，不如你講俾我聽你行船嗰陣時嘅故仔啊。如果我個女好似你咁中意聽我講故仔咁就好啦。我以前行船嗰陣時，每次翻到嚟香港休息幾日，我都好想見下佢，同佢傾下偈，講下故仔。但係我就係唔知點樣面對佢，因為我擺低咗佢俾人湊。唉，你唔好咁講啦，始終你係一個男人要做嘢噶嘛，冇辦法嘅。所以你而家咪當我係個女，你講俾我聽啦。係唔好啦，老人家講嘢好悶㗎。唔係噃，你頭先啊做 gym 嗰陣時好 fit 噃。係。係啦，咁你行船嗰陣時有冇遇到啲咩好驚險嘅嘢啊？有好多次添，不過有一次最刺激嘅咧就係我哋遇到一個超級巨型嘅水龍捲。係啦係啦，媽咪而家塞緊車，仲未翻到啊。咁蝦米仔有冇乖？你同 Oscar 叔叔食先啦，好冇 ？Annie， 阿尤生揾你啊。媽咪而家唔得閒，再同你傾好冇？拜拜。入嚟。尤生，坐。嗱，呢間公司我一直交俾阿通打理，其實唔係咁熟悉你哋，所以唔好介意。我會問其他同事，希望佢哋能夠坦白講出對你哋嘅睇法同埋評價。明白。咁你想唔想聽翻結果？好啊。我都想睇下我有啲咩改善嘅地方。我問咗2個問題。第一，你嘅工作表現1到10分 ，Hanson， 你會俾幾多分？3分。第2個問題，你可唔可以取代魔姐坐佢個位？絕對唔可以。你同唔同意佢講法？尤生，我完全唔同意啊！我係唔止咁低分啊，同埋我可以 handle 到。Hanson， 你之前喺 WhatsApp 嗰度唔係俾 Annie 7.8分嘅咩？我之前係以經理呢個位置嚟俾分，以 Annie 嘅表現嚟講係絕對值7.8分。但後尾你問咗第2個問題，原來尤生你想知道 Annie 有冇能力坐總經理呢個位置？
游生知我做咗總經理好耐，想我俾我啲意見。你都知道我係一個針對事唔針對人嘅人，我希望你唔好介意。以總經理呢個位置嚟講，你太多嘢諗，好容易分心，唔能夠全副精神放落工作度，所以你淨係值3分。多謝你寶貴嘅意見。我做份內事啫。3分？你真係好啦，打橫打面嗰個人。喂，又係你話結盟，又係你話互讚嘅，你係走去踩 Annie 一腳。Hanson 哥，你唔好咁賤得唔得啊 ？Annie 冇一份工，佢連個仔都冇埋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先生，你哋兩個冇事啊？冇事，我哋傾偈啫。我特登俾佢打嘅，唔好意思，冇事。阿卡哥，我打工嘅，你想我點啊？管幾百億嘅老闆坐我面前，佢問我問題，佢唔係想知我嘅答案啊，佢係想我講佢心目中嘅答案啊。游生覺得蝦米仔左掟，佢一路講一路面黑，額頭作住2個字2分。我俾3分咪算厚道咯，嗰份因為你多謝我啦。神又係你，鬼又係你，高分又係你俾，低分又係你俾，你淨係理你自己嘅啫嘛。喂，游生掰佢嗰陣時，你係叫佢結盟，仲要逼佢 search 咗張畫，佢唔掰佢啦，你點啊？踩多一腳，有咩問題啊？咁都冇問題。喂，打工啊，打工係咁噶啦。我同你不嬲都係咁噶。阿卡哥，你4朝元老嚟嘅，點解次次俾人喐走都喐你唔到啊？因為你牆頭草，風吹邊邊向邊邊擺。而家得我賤咩？你唔賤。Annie 冇人行噶啦，邊個撐佢死邊個啊？而家老闆撐我冇掉低你先，好似今日咁啊！我明知講要俾你打，我都要講，因為我當你兄弟啊！條女 check 咗啦咩？暗戀啫嘛，你仲幫人湊仔，值得咩？呢咪戇居咯 ！Oscar。喂，蝦米仔，做咩咁夜仲唔瞓啊？我今日玩得好開心，所以我瞓唔着啊。開心都要瞓覺㗎。你又話教我踩單車，不如？喂 Oscar， 今日搞咗你成日，我已經唔好意思。如果蝦米仔再打電話俾你，你真係唔使理佢。唔緊要喎，其實咧我有啲嘢想同你講，你有冇時間啊？不如出嚟傾一傾。好啊。唉。喂，阿文啊，咩事？我冇，我知你好忙，我想同你傾幾句啫，唔會阻你好耐㗎。即係咁，我今日咧同啲朋友傾開我以前行選嘅嘢，傾下就諗起你咯。阿文啊，我真係好掛住你㗎。阿爸，我同你傾緊嘢啊，仲有冇咩緊要嘢啊？我知，你傾緊大生意啊嘛。啊，今日我都有幫你哋 saving 拍咗啲嘢喎。應該可以幫到你哋公司嘅。今日辛苦晒啦，有冇下課湯先啊？阿敏啊，係咧，你哋公司資本夠唔夠啊？即係咁咧，你俾翻嗰120萬我啦，我一直都冇喐過，得個擺字，不如攞翻去俾你做生意啊，好唔好啊？碗湯真係清甜啊，小白。估唔到你煲湯都咁叻㗎喎！你做咩？邊個打電話俾你啊？冇事，有咩事？話俾大威叔聽啊！啊 ，Annie，展兄同我講晒成件事啊，唔使愁喎，實有方法解決㗎喎。你都未知道晒成件事，戰輕走咗之後，游生叫我留低。知唔知道我叫你留低有咩事啊？唔知。份 proposal 係邊個做 ？Hanson 有冇份？其實份 proposal 係 Oscar 做
Hanson 掂都冇掂過。咁 Lopez 個 idea 咧，佢有冇份度？之前 Cherry 同我講過，個 idea 係佢同魔姐諗出嚟，完全同 Hanson 無關。原來係真嘅。之前我喺其他同事口中聽到同一番説話。嗱，我睇人，除咗好睇佢嘅工作能力之外，亦都好睇佢嘅 integrity， 即係對我要絕對忠心誠實。好，咁而家我問翻你，1到10分，你會俾 Hanson 幾多分？我可唔可以俾負分？1分都嫌多。你唔好誤會，我唔係想報復，但係我知道游生你係想聽最真實嘅答案。所以之前 Hanson 俾你咁低分，你完全唔需要擔心，因為我絕對唔係咁睇。我相信你係有能力坐房，但係你都要俾翻啲決心我睇到先得。我要坐得總經理呢個位嘅人，要絕對專注投入，心無旁騖。我想盡快落實個決定，你好好地諗清楚。多謝游生。我好細個結婚生仔，嗰陣時好多人都話你就咁就一世。我嗰陣時都喺度諗，為咗佢係咪一世就坐呢個位咧？游生今次俾呢個機會我，可能淨係得呢一次，甚至乎以後唔會有。如果唔係魔姐走咗，我可能等20幾年都未必有呢個機會。我唔甘心啊！我唔想放棄。咁你想點啊？我多謝你。你以後唔使陪阿蝦米仔。我決定咗放棄撫養權。女人日日都打緊仗㗎啦，我話係同其他女人。咪係，你睇下你毫無戰鬥力，你呢件衫啊着過幾多次啊？好襯啊！喂，你咧上次見睇中嗰件衫特價。係喎。不過我好似有類似嘅款啊，唔買啦。唔買啦。做咩唔買啊？你明明啱啱先出糧。唉，行啦行啦。你唔係幫佢做義工啊嘛？喂，你尋日先同佢通完頂嚟啫喎。係啊，我瞓咗幾個鐘，佢瞓都冇瞓過啊。佢冇瞓過係應該㗎，加上佢搞創業啊嘛，關你鬼事咩？咪係女人唔可以咁樣，做女人咧就唔可以辛苦得嘅。咁我哋 T 一 T 再 shop 啦，你請啊 T 啦我哋。啊，呢袋好重啊，可唔可以幫我拎啊？喂，你當人兵啊？咩啫？都係你最好。唔緊要啦，嗱，我而家拎咗咧就當買咗，頭先啲 cake 咧我影咗就當食咗。你由朝到而家未食過嘢，頂唔頂得順㗎？頂得順，我天光先瞓啊嘛，晏晝先起身，咁我就慳咗2餐。咁晏啲咧，Saving 就會揾我食飯。喂，你真係諗住成世跟 Saving 創業啊？你老闆，我哋女人啊咁辛苦，為咩啊？就係為咗出糧嗰一下啫嘛！你而家做就做餐死糧，又冇得出，你話你做乜嘢？做乜嘢啊？你仲倒貼俾佢添喎！上次我哋幫你哋拍嘢啊，我明明見到你喺自己銀包攞錢俾我哋嘅。佢係我揀嘅，無論佢想做咩都好，我都會支持佢，唔使擔心。誒，佢打俾我咯喎！我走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啊！為咗慶祝我哋條片嘅 rough cut 順利出世，我哋食好啲，食呢個和牛好唔好？好。西班牙黑毛豬好唔好？好。呢間黑毛豬好出名㗎，食呢間咯。唔係呢間正啲嘅。喂，呢度有 A5 和牛喎。都唔係呢個，到啦，就係呢間。唔係食和牛同埋黑毛豬咩？最出名黑毛豬和牛包，好多網民啊熱選呢間啊。點解唔食飯嘅？成日食飯好厭嘅啫，梗係揀食呢間好嘢嚟㗎，好多人都要打卡㗎特登。點解你個樣好似好唔想食呢啲和牛同埋黑毛豬咁咧？
唔係啊，我正想食包啊！頭先咧，我同佢哋咧 high tea 食咗好多 cheesecake，我仲好滯嘅，啱唔啱好？好，喂，等等，仲爭2分鐘就5點鐘，佢5點鐘開始入邊㗎，等多2分鐘就可以入去。3、2。飯哥喺上面拍戲啊！行開小肥仔，小肥仔嘅動物包。有個雞尾包你食啊！你餓啦？我。係咪好攰啊？快啲食埋佢，翻屋企瞓啊！我前晚先瞓完，跟住翻去執埋翻咯，威同我聽晚先瞓啦。 3日先瞓一次，得唔得㗎？嚇？係啊，啱啱咪瞓一陣咯。因為話要日頭我都瞓唔到啊，咁咪坐3日一齊過瞓夠8個鐘，咁咪仲係瞓好啲，咁深層睡眠先喎。我知道啊。總之租機嘅錢咧，我過幾日我會還俾你嘅。唔該晒你，拜拜。哎呀，點解嗰輪咁耐都未過數㗎？咁瀨嘢，要快剪片。喂，有冇事啊你？有冇事？冇事。你翻去坐低先，坐低先。 坐啦，而家休一休，以後要長休，我仲有大把嘢未做啊！你翻到去擺部電腦喺你面前都做唔到啦！你睇下你啦，慳圈又深。我知道你想做好呢件事，但係你冇精神，你做唔好㗎。你休息一陣再翻去再做過，好唔好？聽你講，唞多5分鐘。有冇事啊？你有冇扭親啊？腳痹。慢慢啊。頭先租機嘅人咧打嚟叫我還錢啊！你可唔可以叫哥頓俾住啲錢我哋先？分期都得，我可以還住啲俾人啊嘛。條片我唔收錢。你唔收錢？條片我唔收錢嘅。點解你唔收錢啊？你聽我講，咁哥頓哥佢問我想點合作啊嘛，問我想做咩 pose 嘛，我話我唔做咩 pose，我想做 partner。 咁佢話：喂，你咁大壇生意，你要做 partner， 即係合股，合股就要投資噶咯喎。我同佢講，我話我拍嗰段片咪當投資一部分咯，投資啊嘛。唔係你聽我講先，有冇聽過 Steve Jobs 個 partner Ron Wing 個故仔？我知，佢用咗800蚊美金賣咗俾人，如果佢唔賣嘅話，佢今日會有350億美金身家啊嘛。我知。咁所以創業嘅嘢，我哋唔可以淨係睇眼前噶嘛，我哋要睇將來噶嘛。我知呢一刻我哋好辛苦。我知道我哋要睇長遠，我唔怕辛苦。 但唔係個個人都可以捱到個過程，好多人會跳樓㗎。做生意唔一定會發達㗎。我唔係想要發達，我係想做少少嘢，令到呢個世界因為我而有少少唔同。我頭先同佢講，我話我過幾日會還錢俾佢。
做開老細，financing 係我其中一樣嘅強項。我哋條橋咁正，寫份 proposal 去銀行度 sell， 依家間間銀行都水浸，實借到錢嘅。你哋個 idea 之前冇人做過，好難幫你做評估喎。反而層樓就可以諗下，如果等錢使嘅，不如做加按啦。依家仲送超市2000蚊禮券㗎。邊間超市啊？唉，仲噴中文字嘅你。今時今日噴 logo 先夠國際化㗎嘛，而家係人都知佢爭你錢啦，係咪先？哇，真係幾生醒喎呢個！梗係啦，平時我收你 design fee 啊，今日我 free 俾你。有冇咁着數啊？梗係有啦。嗱，其實你平時揸咁多錢喺手，即係有冇諗過做少少投資咧？好過你走去放數，放完之後變爛數啊！投資咩先？1億大數據。大數據。大數據。咁真係賺大嚿錢㗎喎！大嚿錢啊！發達啦今次。係啊，我搞緊㗎啦！而家一推出一定震撼全中國，咩都 plan 好晒㗎啦，乜嘢都唔爭，係爭少少錢啫。投資落嚟啦。投資幾多啊？投資20萬。哦，借20萬啊！投資20萬。借20萬。有咩有？黐線啊！借據。投資啊！20萬啊嘛！黐線啊！喂，投資啊！唔好意思， Sorry 我哋唔借錢嘅，唔好意思。大飲茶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其實唔係喎，問佢借都係噴下油啫。而家冇公司，要噴喺屋企㗎啦，屋企唔掂得。啊，個頭一喐咧，成個畫面都跟住喐嘅喎。哎呦，哇！哎呀，好似真係有個人企喺面前咁啊！哇，好神奇啊！過癮嘅，上次揾你拍嗰條片啊，剪咗出嚟就係咁噶啦。嗱，你老實答我，正唔正？正，得唔得？得。360度栩栩如生咁樣睇住你嘅對象喺你面前，有冇得搞？有。你話有得搞就掂啦，但係我哋而家距離真正有得搞，仲爭少少資金。有冇興趣投資落嚟我哋嗰個 project 度？我知嗰啲你養老金嚟嘅，淨係要啲零頭得噶啦，20萬。我哋呢個 project 咧，摩姐都有份。你入股落我哋度，即係話同阿摩姐父女檔，諗你都 happy 啊，係咪先 ？happy。不過咧，我啲錢就借晒俾阿壽擺啊！你借俾壽擺做咩？佢鄉下屋企人咧就借咗人錢，就逼佢嫁俾人當係還債。我見佢咁可憐，咪借俾佢咯。咁幫人啱嘅，嗰啲你養老金嚟嘅喎，你借幾多俾佢啊？120萬。120萬？係唔緊要唔緊要，我幫啲人就幫㗎啦。況且我仲有啲定期同黃金咧。你啲定期咪強積金，你黃金咪你結婚嗰陣時嗰隻金戒指啫嘛，係嘛？講笑啦，其實我仲有啲錢嘅。係喎。頭先你話想我投資幾多錢話？我唔使啦，嗰啲我哋自己搞得掂。我頭先講下嘅啫嘛，嗌嘢食先啦。得㗎啦，唔使啦 ，OK。我哋嘅大紅袍咧係來自武夷山㗎，可以去濕燒滯，兩位試下。好香喎！過大禮嗰時可以用呢隻喎。唔錯。哦，你哋就嚟結婚啦，恭喜晒啊！喂，啱先話佢呃晒你大位叔啲錢嘅，做乜仲要喺度做嘢啊？揸個舊嘅揾個新嘅啦。唔係啊，錢邊有人唔多㗎？唔係，我仲聽講啊，之前喺時裝店啊，佢凡係男孩都會貼身服務喎。咩貼身服務啊？咁樣貼啊！你同家姐嗰陣啊，都係俾人咁樣撕。就呢隻唔該。多謝，唔該呢邊俾錢啦。我哋俾錢。誒，先生你衣領煩起咗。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喂，你睇下佢又喺度摸人攝人啊！佢連人哋嘅男人都唔放過啊！離晒咁話佢嘅咯。喂，呢茶飲得幾好啊！誒，咁啱嘅。喂，咁啱嘅，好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啱揾到呢份工，請唔到大家食飯。唔緊要，你請唔到我哋食飯，你而家應該有100幾萬喎。唉，唔係，無三不成幾，120萬啫。
你哋都知道啦。今次啊，真係多得大威叔啊！不過我會盡快還翻晒啲錢俾佢㗎。我哋3個咧就做 sales 嘅，最清楚咧 sales 一個月揾幾錢㗎啦。我已經好叻㗎啦，一個月儲到1000蚊咁多咯。哇！你好叻啊！一個月1000蚊，即係咧都要儲100年先至有120萬喎。哇！咁計落，大威叔咪要有165歲命先收得齊你筆數咯。我會努力咁儲㗎啦，我已經好慳㗎啦。你慳？你睇下 Cherry 佢都淨係齋飲水咋，點解你可以食到蛋糕嘅？係咯，人哋男朋友啊好慘㗎，想借錢都借唔到啊！你中茶香水幾多錢啊？喺邊度買㗎？貴唔貴啊？冇啊，可能係出汗啩。嚇！出汗啊！你就係咁啊，大威叔，自己噴晒香水話自己流汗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啲朋友講嘢咧係誇張咗少少。你知道呢一筆係大威叔嘅養老金嚟㗎？我有啲問題想問你，你可唔可以認真答我？好啊。你話你屋企人爭人錢，要你嫁人當還債。咁請問你屋企邊一個人爭人錢？爭人幾多錢？要你幾時嫁？嫁俾邊一個人？嗰人叫咩名？住喺邊？邊個村？邊個鎮？講啊！講啊！快啲講啦！嗰啲係我私人，我唔想講。喂，未講就想走，翻低先啦。其實你想我盡快還翻晒啲錢俾大威叔，都係想你男朋友借到錢啫。你哋啊，喺香港應該有好多朋友㗎啦，但係我係內地落嚟㗎，我冇咩朋友㗎。但係點解大家都好困難，大家都想揾人幫，但係你哋咁樣睇我，咁樣針對我咧？勤力妹啊，呢度揾阿小白做咩啊？哎呀，你哋太緊張我啦！嗰啲錢係我心甘情願俾佢嘅，佢冇呃我咧。我知我點講，你哋都唔會信噶啦。係啊，呢件事咧，千祈唔好俾阿敏知道喎嚇。哎呀，我幾廿歲人，我識睇人噶嘛。如果佢係呃我嘅，佢晨早走咗佬啦。小白，我翻嚟啦。小白。小白啊，我知道你今日唔開心，不過佢哋講乜嘢你唔使理佢嘅喎，佢哋誤會咗你啫嘛。係咧，小白，你尋日話想食水煮魚嘅，我買咗條好靚嘅魚翻嚟啊，小白啊。OK， 同我整水煮魚。水煮魚呢度廣東菜喎，煮水魚又有。是但啦，冇菜蒸啊！啊，整多支大啤添。大啤。先生有啤酒啊？係啊。大威叔。小白，你點會喺呢度㗎？仲做埋啤酒妹啊？你又話翻咗大連㗎？我本身諗住翻去㗎，不過我臨上火車之前喺度諗，如果我就咁翻去嘅話，咪俾你實你講中咗咯。所以我決定咗打多份工，係咪還翻晒啲錢俾你之前，我唔會翻去㗎。咁你啲行李咧？喺後邊咯，我唔可以黐你㗎啦。我揾緊最平嘅劏房。住劏房已經係又雜又唔安全㗎啦，仲揀啲最平嘅，好危險㗎！你單身一個女仔，嚟搬翻嚟住。唔得，佢哋話我呃緊你地方住㗎。如果你係驚人講嘅，嗱你咪交啲租俾我咯。你劏房租幾多錢，你咪交幾多錢俾我，咁啊安全好多啊嘛！多謝晒啊，大威叔。嚟坐。唉，小白啊，你依家一日做2份工，捱唔捱得住㗎？捱得住，呢度好輕鬆啫。你係捱得住好啊，唔好死頂啊！大威叔啊，你冇其他問題問我咩？問咩啊？今日你侄女問咗我好多問題，嗰啲問題係你完全冇問過我㗎，你真係信我咩？我行船行咗30幾年，乜嘢未見過啊？係抹香鯨定係大白鯊，我一眼就睇得出啦。只不過咧，你係真係呃咗我。
乜嘢啊？你又話整水煮魚俾我食嘅？好啊，我聽日煮俾你食啊！食飯。你咧？係啦，臘味味嘅飯正。我同你一人一半啦。啊，你食啦。你食先啦，係。你食啦，唔好計㗎，你食。我嗌俾你。唔使啊。我近排肥咗好多啊！你食 cream 啫嘛，你啲姊妹同我講㗎，你食啊，唔計嘛。我啲姊妹同你講，佢點會同你講呢個？打俾我添嘛，又冇收線，佢哋俾電話費，鬧咗我粒幾鐘。咁講得啱嘅，之前話同你食好嘢，點知最後要同我捱麵包，咁辛苦仲唔出聲嘅？唔辛苦啊！唔辛苦喎，嗰晚朦朦朧朧咁見你搣咗個口入邊半嚿麵包啊！唔想嘥嘢啫嘛。唔想嘥嘢，不知幾肚餓。乜佢哋咁㗎？講啲咁嘅嘢。我好似記得我哋廚房仲有一包臘腸㗎喎，我哋蒸埋佢啊！係啦，嗰啲留翻做冬食㗎嘛。我斟水俾你飲，你口渴㗎。係啊，嚟。啊，老細，我唔肚餓，不如你食。係攞翻嚟。我請得你翻嚟，糧都未出俾你，仲同你 share 個臘腸啊？對得你住我咁啊？老細，其實你已經好努力㗎啦，點會對我唔住啫？喂，好少成日咬老細喎，咩料啊？我咪唔想跟你啊，只係我唔想俾壓力你啊。你冇俾過壓力我啊？唔係咧，公司而家咩環境大家都知㗎啦。你每次見親我都諗下點出糧俾我。我諗過㗎啦，其實咧而家趁我仲有機會揾工，我唔想成日拖累你啊。你冇拖累過我，你條 VR 片拍得好好，阿排威叔讚你拍到好似羅拔地佬咁，你直頭係將來嘅馬田斯高西斯，你知嘛？係你先會咁講嘅嘢嘅。我放監之後一直冇人睇得起我，係你俾機會話俾我知我唔係一撇爛泥啊！可惜啦，我老婆同我仔唔明白呢個道理。我老婆成日問我咧，個仔幾把線喺邊啊？我答佢：人哋喺呢度，我哋喺呢度，輸咗出世事。點都好啦啊！好多謝你喺度咁幫我，條片我掉咗俾哥倫哥㗎啦，到時一定幫佢攞翻個大個 credit 啊！多謝你嘅寫評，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幫佢做埋後期嘅。有咩 call 我啊？食嘢啦，肚餓啦。真係仲有一包啊！我話唔食啊！條片比預期好，郭力好滿意，佢話好有信心。Yes。做咩啊？哥頓哥話佢大陸個 partner 好滿意條片一定掂。耶！咁蒸咗去慶祝啦！整晒佢。喂，等先，我租機錢同埋條尾數咪要找咯。食嘢，照蒸。做咩咁夜都唔瞓啊？同 Bobby 握手啊 Bobby？ 邊個係 Bobby 啊？影印機係 Bobby。嗰時我做第一單 job 嗰陣時咧，買佢翻嚟，好似壞咗咁啊，二手啊嘛。咁點搞都搞唔掂，我同佢講啊，Bobby。喂，即係我哋做個 friend 好唔好啊？咁樣都要搞掂佢啦。咁跟住，縫一聲，成部機着咗，化到好光咁樣喎。嗰陣時我心諗啊，你即係同我做 friend 啦。咁嗰次係第一單 job。咁之後
第一份 proposal， 我單 job， 佢同我一齊撐一齊捱，搞晒佢啊！從來都冇壞過。冇，唔係，有一次，我記得我病咗5日，跟住之後佢就 down 咗5日，我好翻，跟住佢又好翻喎，我一齊撐落去喎。有冇咁神奇啊？就係咁神奇，神之機咁啊！我諗住賣咗佢。你又話點樣都唔賣嘅？我夠諗住間公司上市嗰陣，可以同2位仔一齊上聯交所考鐘咁樣。不過而家唔知去邊，因為我話個仔揾到條起跑線，我呢度做老細嘅，唉，都係累人累物㗎啦。幫佢揾住好人家，揾翻千幾百，咪當俾阿仔去做遣散費咯。點解你淨係想創業唔打工嘅？唉，而家呢個時候仲講啲咁嘅嘢，我啲數都唔知點找啊！而家你咁未起身做咩？翻返。哎呀，你唔喺度瞓唔着啊？好啦，轉頭過嚟。你瞓先。冇咁夜。殘酷世代，置身千次競賽，才學會自強忍耐。曾伴有害，難道必須裝可愛，才換到結果花開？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，不必再騷擾，留住這青春很需要，爭取分秒，明確對焦。無視障礙，理想超重負載，誰讓我值回等待？從沒替代，難道經得起感慨？能共你永不分開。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